直播間人朋友仔，如果直播間人朋友仔咧有冇人要過阿小圓姐姐嘅嗰隻牙膏嘅？有人要過嘅話俾我知，牙膏好唔好使？牙膏好唔好用？話俾我知。好。嗱，我哋嘅牙膏咧係99蚊5支啊！有冇人用過嘅？有人用過嘅打個1。阿勇姐係咪出過嘅咧？便秘過點樣食啊？攞1寸仔落嚟煲水啊！我哋阿梁仔你先講下呢個牙膏。係呢個牙膏嘅話咧，我哋主要咧係佢哋牛黃嘅成分。咁我哋牛黃成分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廣東人咧係特別容易上火火，包括我哋平時唔覺意。牛奶喺2號連接啊！繼續講。好嘅好。包括我哋平時唔覺意啊，容易嬲一下，我哋都上火啊，同埋咧俾人激一下，亦都會上火，所以我成日激到阿小丸就上火噶啦。所以你一定要用呢個牙膏啊，小丸。嗱，我車咗隻牙啦，我車咗隻牙咧，我都個醫生都叫我用噶啦。哦，點解咁低直嘅？我要吐牙毛啊嘛。哦，咁樣㗎。好好用嘅呢支牙膏，因為佢係牛黃牙膏啊，3歲以上嘅小朋友學刷牙咧就已經可以用噶啦。而且咧，我呢個牙膏咧佢係咁樣噶啦，我俾你睇睇啊嗱，我呢個牙膏好靚噶，點靚法咧嗱？我攞個紙巾先啊嗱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點解廣東人經常要飲涼茶咧？就因為我哋廣東係特別容易上火嘅體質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因為靚嘅牙膏佢係咁樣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係晶瑩剔透嘅，而且我哋今次嘅牙膏咧唔使用牙粉嘅咯，佢已經加咗牙粉落去，叫做美白牙膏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你哋用過我哋嘅牙膏嘅會點樣啊？你1個月，你呢一支嘢用1個月，覺得唔好用嘅，你可以退4支。冇錯。抵唔抵？抵。抵啦啩，有冇人用過嘅可以連上嚟噶？凡係經常生牙頭瘡嘅小方，可唔可以連你上嚟啊？同埋呢，經常呢有啲人流乜嘢牙某血某嘅，經常食煙啊黑掹掹嘅啲牙，仲有呢，有啲朋友仔呢，點樣呢？有啲潰潰嘅口腔嘅，仲有乜嘢呢？你繼續講。我哋嘅潰瘍啊、口腔啊、生飛滋啊，同埋我哋平時唔覺意出咗牙血啊，呢啲咁樣嘅導致到我哋嘅牙痛痛啊，呢啲你都可以用，因為我哋呢個而家唔使加牙粉㗎啦，佢直接加埋落去嘅嚇。因為佢而家佢呢個已經牙粉嘅成分已經加咗落去，所以佢個牙膏上面咧已經直接寫住緊美白牙膏，就係因為俾你睇睇就知啦。嗱，個牙膏靚到咁樣㗎。如果唔靚嘅咧，佢會黃撳撳嘅，但係我哋係啫喱狀嘅，而且咧佢攞起嚟咧好晶瑩剔透。我使唔使去廁所嗰度攞俾你睇？攞嚟做咩啊？人哋嗰種即係冇咁靚嗰種啊，嗰啲色水啊。好。我而家我考上。你講住先，你講住我上啊！我講唔喐噶啦，仲有28份啊！個牙膏仲有28份，你哋有需要嘅朋友仔呢，你哋喳臨呢就連上嚟，可以幫我講下嘅，因為我把聲講唔到啊，剩翻17份定係27份啊？剩翻27份。你講乜嘢啊？雙黃可以搭配靈芝一齊煲嗎？可以啊！呢個朋友得佢好舒服嘅，你用開呢個牙膏你就唔會用其他嘅牙膏。我哋咧平時咧有牙石嘅朋友仔咧洗一次牙要幾多錢啊？補一隻牙要幾多錢啊？點解我哋唔嚇？我話洗牙要100幾，跟住如果你補牙咧就會幾百。嚟，打開你個視頻啦。好，見到嘛？嗱，切你為主家。接受。剩翻23份。嗱，我揾張紙巾啊！而家我擠嗰個咧係另外其他嘅牌子嘅，其他牌子咧擠出嚟嘅話，佢係好暗黃嘅，見唔見到暗黃？跟住我擠下呢個啦。嗱，呢個係好通透嘅，一個係好暗黃，見唔見到啊？呢邊嗰個咧係好暗黃嘅，呢邊嘅好通透嘅，所以佢係完全唔同嘅兩種嘅牙膏。點解為呢個晶瑩通體用嘅效果會好咧？而且同埋仲有一樣喎，佢呢個唔同嘅牌子咧，呢個其他嘅牌子咧，佢會出現咧，佢容易喺呢度有一個結硬嘅。嗱，我筆出嚟俾你睇下，佢容易個頭嗰度咧會結走一嚿嘢出嚟嘅，因為佢呢啲我唔知道點解佢會有呢啲咁樣嘅成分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有少少白白色，佢容易結出呢啲咁樣嘅嘢嘅。但係呢個我哋賣緊嘅呢隻咧就唔會嘅，牙正時就唔會出現嘅。牙正時呢個牙膏嘅話擠出嚟嘅話咧，佢係點樣擠咧？
佢都唔會有結塊嘅。但係如果係另外其他嘅牌子咧，佢就會出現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咧係質量靚嘅，人哋有信心到咧，我哋用咗1個月啊，我哋用1個月，你攞一支嚟用1個月，你覺得唔好用嘅，其他個4支可以退，可以做到咁樣嘅。嗱，人哋都係牛黃牙膏嚟嘅，其實都係一樣150克，但係佢出嚟嘅效果咧就完全唔同嘅。佢出嚟擠出嚟嘅效果咧係暗黃嘅，同埋呢個咧佢係金黃啲，即係佢係橙黃啲嘅。跟住而且同埋咧佢擠出嚟係啊，你試過就知啦。直播間有老人家噶嘛，有老人家嘅，經常有爛牙嘅，同埋啲小朋友經常有爛牙嘅，仲有咧我哋個腮咧經常咧潰嘅。我唔好照到人哋個牌子，唔係一間潰嘅某樣嘅，佢真係唔真係你可以試下佢。真係嘅，你睇隻牙，你睇我隻牙，我加埋呢幾隻牙都要2萬蚊啊，萬幾蚊啊，萬幾2萬蚊啊！因為你而家用開嘅呢一隻嘅，嗱我而家我自己都喺度用，點解我攞落嚟嘅時候我唔使撳好耐先可以出嚟咧？係因為我平時已經喺度用緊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兩隻咧我都經常喺度對比，因為我要講得出到底係咪真係好用，同埋我用咗嘅。經常食燒烤嘅，燒烤多嘅，生飛枝嘅。冇錯，繼續講。跟住同埋咧，我哋平時經常即係火鍋啊、燒烤啊，同埋我哋經常捱夜啊，搞到我哋牙齦經常會上火。每一次我出完差翻嚟咧，我經常都會牙齦腫痛嘅，跟住我就要用翻一段時間啦。因為呢啲如果我帶出差咧，咁大支我又唔方便帶，所以我就冇帶出差。但係我翻到嚟咧，我就一定要用翻。我間房裏邊已經即係我沖涼房就已經係2支牙膏，因為我係換住緊嚟用，因為我要長期知道邊隻好用，係嘛？我要話俾你哋知，我要使用過係真正好，我先至話俾你知。其實佢兩個嘅包裝剩翻24份，我叫佢上多幾份，賣完咧就落播噶啦喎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4000幾個朋友仔，4000幾個朋友仔係咪？咁你哋咧總有一個人咧係想買牙膏嘅。如果你哋話想買質量好少少嘅牙膏嘅，我想問下你哋平時買牙膏幾錢支啊？幾十，你如果好似冇牛黃味嘅三姑娘，佢係薄佢係茉莉花味嘅，茉莉花好用嘅。茉莉花香味，而且同埋咧，你哋平時如果比如你好似咩雲南白藥呢啲咁樣嘅話，你一支你已經要30-40啦。係冇錯，但係我哋呢支咧唔使30-40，我哋只需要20。冇錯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一支嘅，你睇下個用量。嗱，阿拉里話佢而家喺酒店都係用緊呢支牙膏。見唔見到啊？150克嘅，150克，你話多唔多？你話抵唔抵？你哋平時用完啦，用剩嘅話咧，即係用剩你撳唔到落嚟咧，你可以擰開個蓋，擰開個蓋之後再將呢一支剩翻嘅倒落一支新嘅嗰度。係啊，其實用剩少少都唔怕啦，佢咁鳩抵到爛啊！幾廿歲好慳㗎，啲姐姐仔好慳㗎，佢哋。用緊呢隻牙膏啊，好用嘛？好用啊！你切翻你主卡咧？你唔單止佢好用啊，連阿邊個都話好用啊！阿勇姐佢唔喺度啫嘛。嗱，我而家喺酒店係咪？你可以切佢主卡，你可以切佢主卡。嗱，所以用緊。出差佢帶住個頭嘅，你睇佢留翻個頭，唔使話壓到啊。係啊，因為我出去我驚我壓到啊嘛，所以我就帶住嚟用㗎。台灣好唔好玩啊？台灣OK 啊，我去台北，跟住就會去高雄一帶玩咯。多唔多嘢食嘅嗰邊？好多嘢食，好平。好平啊！好抵食。機票貴唔貴啊？機票來回呢個國咩泰我都係2000零蚊。即係來回2000零蚊啊？係啊。咁好抵㗎喎。係啊，我住1個月啦。酒店貴唔貴啊？酒店呢個月嚟講係貴嘅，但係我住嗰啲商旅啊，就平啲咯。即係咁使唔使2萬蚊啊？去嗰度1個月？我去嗰度1個月連埋食宿嘅話2萬零啦。都好貴㗎喎，大佬。